最近我就去蛇口嘅 K11行咗轉，俾我搵到間專食中山脆肉鯇嘅專門店。咁呢度最正嘅係佢哋可以將一條魚玩到極致。咁除咗有節節高升嘅脆肉鯇，仲有用黑松露做出嚟嘅啫啫脆鯇煲、手工現製嘅魚丸同埋野味嘅椒鹽魚翅。咁一條魚你想食到爽脆又得，想試下軟滑亦得，每一啖呢都會有驚喜，完全呢就唔會覺得單調。咁其實你嚟開 K11 就會發現呢度嘅設計都好有心思，周圍呢都係藝術嘅裝飾同埋好有度假嘅風情。咁可以話呢，隨手影張相都已經好有質感噶啦。咁大家就可以趁嚟緊嘅復活節假期過嚟呢邊行下街，打完卡之後再嚟試一餐全魚宴就啱晒啦。今次我哋去嘅餐廳就係叫做淘米撈，咁要去其實都好方便，你呢就可以先搭地鐵嘅12號線去到太子灣站，喺 B1 出口一出嚟呢，首先你就會見到 K11 嘅北館啦。不過大家記住喎，我哋今日食飯嘅地方係喺南館嗰邊，所以呢就要沿住呢條路行到去街口嗰邊先啦。咁嚟到望下對面，啱啦，箭嘴指嘅呢就係南館嚟嘅啦。咁入到去之後就可以搭扶手電梯上4樓，咁上到去再行多2步就係我哋今日食飯嘅地方淘米撈啦。咁淘米撈喺深圳開咗足足都有13年。嗱，咁你睇睇個門面幾搶眼。咁喺隔籬個大魚缸入面養住嘅脆肉鯇，全部呢都係由佢哋中山自家漁場直送過嚟，即場呢就即點即留。咁兼且呢仲寫埋幾點過嚟，保證呢佢哋係新鮮貨。咁難怪呢可以3年入到必食榜啦。講到裝修呢，呢度玩嘅係老廣風，再加上新嘅中式元素，將傳統嘅概念玩到時尚化。你望下天花板上面呢排澳魚魚燈，令到成個氣氛即刻升呢晒，打卡呢就真係一流嘅。咁如果你想靜靜地有翻啲私人空間，呢度都有包房，可以俾你同班 friend 同埋屋企人聚會。你想睇住靚景打邊爐，坐喺室外咪得咯。咁坐低之後就睇下啲咩食啦。咁呢度除咗主打用脆肉鯇嚟煮粥底火鍋之外，仲有勁多變奏嘅菜式，可以話將一條魚食到佢盡，食到佢極致。咁開餐之前指定嘅動作呢，就一定要去調味台調翻個深水嘅醬汁啦。嗱，咁你唔知點調先係最正，跟住牆上面嘅配方就實冇衰噶啦。咁喺調味台上面仲有時令嘅水果可以免費任食，等嘢食嚟嘅時候就唔怕冇嘢做啦。好啦，咁啊正式開餐咯。咁呢度食粥底火鍋係會有個程序嘅。咁首先呢，店員就會過嚟幫手，用啲東北珍珠米煮個粥底出嚟。咁點解要用珍珠米呢？因為呢，佢就夠圓潤，澱粉質呢亦都夠重，咁煲出嚟嘅粥呢就會特別綿、特別掛嘅。最正嘅呢係你完全唔使驚煮個籠，因為全程都會有店員代勞，幫你睇下火啊、落下料啊。咁你同班 friend 坐喺度吹下水等食就得噶啦。啱啱呢，店員就幫我哋落咗啲米落去啊。因為呢個粥呢大概都要煮10分鐘到噶，所以呢我哋趁呢個時候呢就食咗啲熱嘢先。咁呢碟椒鹽魚翅真係呢，可以將一魚百味嘅精髓玩到出神入化。你睇下啦，呢啲鮮切嘅魚翅上台嗰陣金金黃黃，仲係熱辣辣，離遠呢就已經可以感受到嗰陣熱氣。咁如果再配埋支冰凍嘅啤酒，直情呢就係一絕添啦。喂，正喎，呢個佢啲椒鹽呢分佈得好均勻嘅，佢個外皮呢都炸得好酥脆嘅，咬嘅時候呢係咔咔聲咁樣噶。同埋最重要嘅呢就係呢件魚翅呢係一啲都唔油膩噶。咁雖然啲魚鰭呢佢本身都有啲刺喺度嘅，咁但係呢你炸完之後呢你就可以直接食佢嘅，完全呢係唔會話好吉口嗰啲嘢嘅。咁食完刺激嘢，記得就要整翻杯淘米香檸檬茶嚟解解膩啦。咁呢杯檸檬茶嘅味道呢，我就覺得真係好特別嘅。飲落去嘅時候就會有少少糯米嘅香味，同平時我哋飲開嗰啲檸檬茶就完全係兩回事嚟嘅。再嚟呢煲黑松露啫脆鯇煲，裏面嘅魚片件件呢都掛滿晒濃郁嘅醬汁，仲見到一粒粒嘅黑松露喺上面，成個煲上台係熱辣辣同埋香噴噴。咁最正嘅係啲魚肉表面都灼到金金黃黃，啲魚片呢睇落都好厚身，啖啖肉嘅。咁呢啲鯇魚嘅味道呢，佢係完全係入晒呢個黑松露嘅味噶。咁同埋呢個煲呢，我相信佢喺煮之前呢，啲鯇魚呢係應該係炸過噶。咁所以呢，你係會食得到呢啲魚皮呢係會有陣焦香嘅味嘅。
雖然咧佢表面咧就望落好似好乾身咁樣啦，咁但係咧一咬落去咧，其實佢係裏面咧係有啲魚油咧係飆出嚟嘅，咁絕對咧就唔係話乾乾柴柴嗰隻嘅。有一樣嘢咧，大家都好關心嘅，咁就係咧呢條魚究竟有冇刺咧，有冇骨咧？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喺食嘅時候咧係完全唔感覺到佢有骨嘅。咁不過咧，大家就唔好顧住食上面喎，下面嗰啲蒜頭都係正嘢嚟嘅。咁食到咁上下，店員咧就會先將啲珍珠米拿翻上嚟，然後咧就將啲魚頭魚骨都放埋入啲粥水入面，咁等佢咧可以慢慢煲出啲魚味。咁成個過程咧大約都係10分鐘左右啦。等緊嗰陣呢，我哋就繼續食埋其他嘅熱食先啦。再嚟呢碟藕尖炒魚片魚腩，成碟餸都炒到熱辣辣、靚立立咁嘅。最正嘅呢，就係入面加咗好多蒜仔同埋薑片，兼且呢仲爆到金金黃黃，嗰種地道小炒嘅煙火氣就即刻出晒嚟。咁頭先呢，阿麻煩嫂呢，佢就話呢啲魚片呢係比較辣咗啲，咁啊我又試下睇下辣唔辣啦。咁啊，呢個魚腩呢，我覺得就唔係阿麻煩嫂所講呢咁辣啦，佢係有輕微嘅辣嘅。咁但係呢，你食下咬下嘅時候呢，你就會食到呢，其實呢，佢有啲甜味啊、酸味啊，同埋少少辣味喺度嘅。咁呢啲魚腩呢，喺炒完之後呢，我覺得呢，佢個口感呢都係好爽脆嘅。啲腩呢都係有啲魚油呢係逼咗出嚟嘅。咁同埋啲藕尖呢，佢係炒得好夠火候，食落去呢係爽爽地，個口感呢都幾嫩下嘅。跟住呢件紅糖饅頭。喺熱辣辣嗰陣咬落去，佢鬆軟得嚟，又會好鬼煙韌，佢個紅糖味就好自然，完全咧就唔會覺得死甜嘅。咁啲魚頭魚骨煮咗大約10分鐘到，就到今日嘅主角脆肉鯇節節糕出場啦。咁你睇下個擺盤，同平時我哋見到嘅就真係好唔同。啲魚肉呢係直立式咁上台，成個寶塔嘅造型就好有節節高升嘅意頭。咁呢度呢係用成條嘅活魚即點即切出嚟。真係好考師傅嘅刀工嘅。咁你又再望真啲魚肉，佢鮮嫩到呢好似識跳咁。最緊要呢就係處理得好乾淨，完全呢就冇血跡嘅。咁食之前呢，店員仲會好有心機幫我哋一件件咁剪落嚟。咁睇呢度起碼呢都有成半條魚咁多，個份量就真係夠晒豪氣啦。咁因為呢度啲魚片呢係阿店員呢係幫我哋剪出嚟嘅，咁所以呢，佢同我哋一般食到嘅魚片嗰個厚度呢係會厚好多嘅。咁我哋平時見到嗰啲薄嘅魚片呢，通常都可能係灼10秒到啊，咁就要攞翻上嚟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呢啲咁厚嘅魚片，我哋呢係要灼25至30秒嘅。咁啊而家呢，就試下咩味啦。雖然啲魚片呢都係灼咗30秒到啦，咁但係呢，而家食落去呢，就都係唔會話覺得係好韌嗰隻㗎，依然呢都係有個爽度喺度嘅。不過最重要呢，呢啲魚片呢，你係食唔到有任何嘅泥味嘅。淨食魚片呢，我就覺得係比較寡咗啲嘅，你就可以跟翻出邊嘅指示呢去調呢3個醬啦。不過呢，我就好建議你呢，就真係要試下呢個經典醬啊，因為呢，呢個醬呢咁樣撈出嚟嘅話呢，佢嗰個味道呢係好似我哋平時炒餸嗰啲調味咁樣嘅，好鬼特別嘅。但係呢，我就唔識點樣具體去形容佢啊。至於嗰個辣醬呢，阿麻煩嫂都試過噶啦，佢話基本上呢都唔算係太辣，點完之後呢都唔會話冚過啲魚味嘅。跟住嗰個特別醬呢，我就有少少保留啦，因為呢，佢裡面呢係有啲醋喺度嘅，咁我就覺得呢麻麻地啦。咁講到最費功夫嘅，就一定係呢碟手工魚丸啦。咁呢啲魚丸呢，由拆肉到剁碎都係全人手做出嚟，咁先可以做到個質感咁細膩，就咁望落去呢，都好有彈性。基本上每張台都會見到佢嘅出現嘅啦。呢啲手打魚丸呢，佢係爽彈得嚟呢，係好自然嗰隻嘅。咁同埋呢，你咬開佢之後，你會覺得佢裡面啊個肉質呢係會好細嫩、好細緻嘅。同埋咧，佢每一啖咧都係肉嚟嘅，就唔會話食到嗰啲咩粉粉地啊嗰啲 feel 嘅。我就覺得咧，呢啲魚丸咧，佢個魚味咧其實已經係好夠噶啦，就唔需要點任何嘢噶啦。咁唔好唔記得，我哋仲有盤蔬菜拼盤喎。咁喺正式煮粥之前，就一定要落晒啲菜入去滾一滾，等個粥底可以吸收下蔬菜嘅鮮甜。咁呢個提升嘅小動作係隱藏食法嚟噶，大家咧就可以試下啦。咁最後，店員就會將頭先撈起咗嘅米重新咧倒翻落個粥底度。嗱，你睇下，而家個粥底已經煮到好結身，望落去咧都好油亮。咁煮10分鐘左右，呢煲熱辣辣、綿滑滑嘅魚粥就食得噶啦。我哋咧就大概係食咗個零鐘到啦。呢個粥底咧已經係煮到好似有一層米油咁樣嘅嘢出咗嚟噶啦。咁呢碗粥係有魚味嘅，但係就唔係話特別濃嘅啫。咁同埋咧，你就唔好唔記得咧，其實咧我哋之前係落咗個魚頭落去嘅，所以呢個粥咧佢食起上嚟咧係會有個魚油嘅香味喺度啊。仲有啊，
店員喺煲粥嗰陣已經加埋啲冬菜啊、芫茜啊同埋啲魷魚乾入去，咁食落去呢，就會多咗份鹹鮮嘅層次，出嚟嘅味道呢就會更加豐富。仲想食埋甜品？咁呢，你最記得喺餐廳打返張卡，咁呢碗紅豆豆花就係你噶啦。今餐埋單嘅價錢係506蚊，咁以人均百零蚊就可以食到咁高質嘅全魚宴，份量呢又夠晒多，真係好抵食嘅。除咗粥底火鍋，我個人最中意嘅就係嗰碟椒鹽魚翅，咁佢炸得好金黃同埋好香口，咁咬落去呢真係好有驚喜嘅。咁其次嘅就係藕尖炒魚片魚腩，嗰份薑蒜嘅野味就真係好有地道小炒嘅風味。咁如果你放假嗰陣過嚟 K11 呢邊 hea 完，記得就要跟住我呢條路線嚟呢間淘米撈度試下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